我哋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啲，多謝你哋兩位嘅支持。我哋呢一場非常之熱鬧，可唔可以保持你嘅掌聲？因為我哋而家要邀請好犀利嘅人啊！我哋有導演楊耀 Harry， 陸續有嚟，我哋有林林姐，李琳琳。哇！仲有你 Rachel 李東婷同埋阿炳梁仲恒同大家見面先，先交個時間俾大家打招呼先咯。好多謝各位啦，今日嚟睇從今以後啦，我哋5月1號就今日開幕啦。咁其實出戲上年9月已經完成，不過就要等去柏林影展，所以咧就好期望同觀眾見面。卒之今日可以同大家見面啦，所以好開心。係等咗好耐啦，大家都好啦，之後就請林琳姐。好多謝你哋嚟睇從今以後嚇，希望你哋睇咗之後好中意，又會推介俾你哋嘅朋友。見到各位觀眾嚟支持從今以後啦，都係再次感謝你哋，好希望咧你哋喜歡呢套電影咧，就喺社交平台度分享，因為好嘅電影好需要大家嘅支持。係啦，多謝大家一齊睇從今以後啦。係啦，咁如果你哋真係中意嘅話咧，就快啲上網幫我哋宣傳開去啦，因為我哋真係好需要嗰個口碑啊！多謝大家。會有啊，我哋陸續嚟緊㗎啦，係嘛？再次呢度我咧再次值得俾掌聲導演，因為恭喜啊！係從今以後電影喺柏林影展又攞到一個好好嘅肯定啦。最記唔記得嗰刻嘅心情啊，導演？當然係好開心啦，因為我搞咗同志電影節，亦都搞咗好多年啦。每年呢個 Teddy Award 嘅得獎作品，我哋都好想放映嘅，咁所以冇諗過自己咧有朝一日咧嗰部電影都可以攞到呢一個 award，所以好開心。仲係好難忘係咪？好犀利！咁都最開心，我知道大家又係翻到嚟香港同大家見面，所以4位咧唔放假啦，一定要落嚟同大家見面係嘛？我知道呢幾位仲帶咗一啲海報嚟送俾大家，咁啊從今又有好多款唔同嘅海報，咁咧總有一款你一定會喜歡嘅。咁我哋陣間咧同我哋交流嘅朋友咧，我哋就會送俾你哋㗎啦。我都呢個時間就交俾你哋啦，好唔好啊？有冇咁邊位朋友已經想同我哋分享下你嘅感受，或者有問題問佢哋其中一位？都可以，咦？就係第一行嘅位先，好，先交俾你咯，好唔好？好。我都第一次係睇林琳姐做戲啦，即係不過我比較細啲啦，妹。即係阿琳琳姐就好耐都未拍戲嘅，而且仲要做一個女同志呢啲咁挑難度高嘅角色，有咩體會嘅？好，多謝，轉頭俾你。好。其實咧就作為一個演員啊，我感覺就係唔理乜嘢角色都應該要去嘗試嘅。咁但係做唔做得好，或者大家認唔認同咧？咁就係俾觀眾去評分啦。咁我好開心，因為我做幾十年演員，都未必有機會可以遇到一個咁有 message 嘅電影，同埋咧係咁好嘅角色。好珍惜呢一個經驗，同埋我好享受啊！林琳姐今次係㗎，即係雖然我有30幾年冇喺幕前嗰度正式演出啦，咁但係我覺得原來而家喺即係電影界可以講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劇種啦。咁佢哋嘅團隊，尤其是阿 Ray 嘅帶領之下，成個團隊無論係幕前幕後任何崗位，仲有我哋嘅一班年青演員，喺戲裏邊咧。我同埋黑妹兩個咧係新人嚟嘅，因為黑妹係第一次做戲啦。咁我咧又30幾年冇接觸過拍攝嘅現場，所以我覺得對我哋嚟講，就算我哋嘅新演員、年青演員，佢哋對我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示範嘅一個作用。佢哋嘅專業真係㗎。嚴重啊，林琳姐，Rachel 同我咪特意咁學啊有啲。即係佢哋嘅專業咧，係令到我覺得我好好地應該要向佢哋學習。哇！咁隔離呢兩晚一定要講下啦 ，Rachel 同阿炳佢哋我哋一開頭已經見到你哋有個食飯嘅戲啦，嗰一場大家一定好難忘。嗰陣時呢一場即係同林琳姐嘅話，見到佢拍攝嘅時候，有冇啲真係覺得新演員嘅感覺？唔係喎，林琳姐，我已經一嚟到已經好 ready 㗎咯喎。其實我會覺得好好，就係阿 Ray 嘅帶領下，其實我哋成個演員嘅團隊都好似家人咁。但係其實如果林琳姐要向我哋學習，我哋更加應該要向嗰兩個小朋友咧，佢好投入、好專業。因為我記得我哋嗰陣拍戲啦。
跟住嗰兩個小朋友係好投入到，我真係好飽，但我都要食埋啲飯。佢話演戲係要真實咁樣咯。跟住我就話唔係㗎，你可以呢場唔得，導演話真係要食，我真係要食。跟住我就見到佢哋好似就係所以食到就係要嘔啦咁樣。但係佢哋就係好專業，所以你會睇得出其實電影嘅魔力就係無論咩崗位嘅人都好，都係好投入咁，佢想拍好從今以後呢個戲咯。阿平咧？我覺得琳琳姐同埋嘉文姐呢個組合係好奇妙啊！即係可一不可再啊！我覺得即係我之前上嗰個節目訪問嘅時候，我就話可能嘉文姐係一個可愛啦，一個可愛啦。琳琳姐係都係一個可愛啦，但係佢哋加埋咧係有10個可愛嘅，即係佢哋一加一係大過2嘅。佢哋即係嗰個化學作用好強烈啊！我覺得係啊。好回味呢個演出啊嘛！導演呢一場會都特別難拍，你要照顧咁多位演員喎，定佢哋已經自己自帶到呢個默契咧？其實做導演咧就好多時嘅工作唔係拍攝嗰一日嘅，其實就係之前嘅。咁因為之前我就同演員已經分享咗嗰個角色嘅 background 啦，咁然之後咧就同佢哋講咗嗰場戲我想要啲乜嘢嘢啦，咁因為佢哋全部都係好 professional 嘅演員嚟嘅，咁其實到拍攝嗰陣時咧，佢哋已經諗咗應該點樣做，咁但係一坐低嘅時候，一 roll camera 嘅時候咧，佢哋嗰個化學作用咧就即刻出嚟㗎啦。咁我係純粹坐喺度欣賞，跟住就揀嘅啫。所以其實拍攝嗰日係唔係好多嘢做嘅噃。哇！連導演都咁享受，真係正。大家享唔享受先？從今以後嘅時候，哇！幾 enjoy 呢個假期真係過得好開心啊嘛！好，呢個時候我哋又交個時間俾你哋咯。有冇下一位嘅朋友？咦，又有朋友想聽下佢講乜先 ？Hello，咁多位好。咁好開心見到啊琳琳姐啦，再出翻嚟演出啦。係啦，咁就另外係覺得成套戲俾我感覺係好舒服嘅睇啦，同埋每一位演員都好有戲嘅，係啊，即係好有氣味啊，係啦，即係演戲個戲啦，同埋係個個都做得即係演得好自然咯，咁同埋有一位演員啊梁愛姐姐係嘛？係導演點解會揾翻梁愛姐姐出嚟？因為對上嗰次我見係出租家人㗎嗰套戲，係啦。咁今次再見翻佢出嚟係都好開心。首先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要揾一個演員可以做到啊歐嘉文個阿媽啦。咁其實呢個年紀嘅演員又唔係好多嚟揀嘅咁樣樣啦。咁另外咧就係都係誠意啦，我哋都係同佢講啦，就話我哋想邀請你出嚟拍呢一部戲。咁佢咧就話唔好啦，我已經咁大年紀咧，我唔係好想咁辛苦啦咁講。咁我話唔係啊，呢一場戲好特別㗎，咁即係同佢哋解釋咗啦。咁然之後咁跟住佢話好啦，咁即係我哋都早問佢嘅。咁然之後話好啦，你講定個日子俾我聽啦，希望我到時未死啦咁啊。咁樣咁即係佢係一個好有 sense of humour 嘅人嚟㗎，即係佢講嘢係好即係唔同佢好 deadpan 咧，英文就叫做即係講啲對白就係咁樣樣，好玩啊！琳姐都識佢㗎係嘛？係啊，我同阿梁愛咧都曾經合作過嘅，嗰陣時喺 TVB，佢係一個好幽默、好爽快嘅人嚟嘅。不過有陣時係中意講兩句粗口啊咁，但係佢好好玩嘅，咁同埋佢嘅演出咧都係好自然、好自然嘅。我哋一班演員嘅相處都係好融合啊嘛，呢個佢亦都幫助到大家嘅演出啦，好多群戲嘅部分係嘛。好，呢個時候又繼續交俾大家啦，好唔好？係咪有一位朋友蠢蠢欲動啊？袁女英，好開心我哋聽下想同我哋分享啲咩先，交俾你啦。我其實想問翻咧導演啦，其實咧佢劇情裡面嘉文姐佢哋唔可以進行海葬啦，咁到最後一幕咧嗰個撒花嘅係咪象徵一個嘅再見嘅陣時，淨係一班朋友同琳琳姐嗰個角色去表達一啲嘅愛嘅一啲嘅感覺咧，就仲係想問嗰個幕嘅用意。係啦，咁其實嗰一幕就係之前我哋見到阿 Angie 啦，佢係發現原來阿 Pat 係一直咧都有掛念佢嘅，都有嗰個遺囑咧係有寫咗個層樓係俾佢嘅，不過係冇簽到個名啦咁樣樣。咁之後咧佢係覺得佢都係要爭取翻嗰個生活費嘅。咁但係即係其實佢呢度盡翻阿 Pat 對佢想佢得到嘅嘢啦，咁就係雖然佢一定攞唔到層樓嘅，因為法律上面嗰層樓係佢冇份嘅，佢個名唔喺嗰度。
佢係唔會點有可能，我就算點打都攞唔翻㗎啦。咁唯獨可以攞翻嘅咧就係個生活費。咁佢既然做咗呢一樣嘢之後咧，佢就覺得都應該要償還阿 Pat 嘅心願。咁雖然佢係做唔到幫佢做一個海葬啦，但係儀式上邊佢係希望可以做到嘅。咁所以就叫一班朋友出嚟，亦都係對佢嚟講係佢自己一個釋懷咯。呢個我又想特別再問下林林，因為林姐你咧睇電影嘅時候先睇到，因為呢場你冇參與啦，你個感覺會唔會都好深？感覺上咧就係、我覺得Angie 佢即係佢知道阿 Pat 其實原來係真係好痛錫佢嘅，佢係有準備，但係冇做到，即係最後嗰個一個 step，佢係未有時間或者唔覺得咁急需要去處理。咁所以導演嘅 message 非常好，就係、叫我哋你應該要做嘅嘢，你要爭取時間馬上去做，唔好拖拖拉拉。即係唔理你嘅性取向係乜嘢都好，我哋做嘢應該要鋪排好，咁就唔會有將來嘅麻煩咯。哇！大家即刻咁樣好似有啲諗法咁樣喎，係咪？好啦，我哋繼續將時間交俾大家，我哋珍惜每一個 moment。咦，係咪呢邊有位朋友？我遞俾你。咁你哋好啦，我係第一次參加咁樣嘅謝票嘅活動咁樣啦。咁我有一個即係首先都好多謝大家即係抽呢個時間同我哋見面啦，而且呢套戲都係令我有好大嘅感觸啦。想問翻導演嘅係因為據我即係尤其是最後嗰一幕啦，咁其實係重新定義咗家人係啲乜嘢，由佢哋第一餐飯開始，直至到佢哋中間因為間屋因為遺產反面，再去到最後咩真正嘅家人嘅定義。我想知道係有啲乜嘢 inspire 咗你有呢個諗法，同埋用一個咁樣即係唔係最直接，但係都係好直接嘅方法，因為過程中你冇咁樣好刻意咁樣講佢家人係到底點樣係幾好先係家人，反而係佢最尾咁樣真心對自己好嘅嗰個人先係家人。咁呢一個好隱約但係又好直接嘅表現方法，其實令我即係諗起自己好多嘅經歷，有好大嘅感觸。我想知道點解係即係有啲乜嘢 inspire 咗你，同埋最後一句就係、都好感謝你創作咗呢部電影，因為對我嚟講，我都係重新對翻家人嘅定義有翻信心。好多謝你哋。好多謝你嘅分享啦。咁其實呢一部戲咧，就係因為我經過訪問咗好多呢啲lesbian couples 嘅，咁就亦都發現咗佢哋個中嗰個問題啦，就係其實佢哋係無論同嗰個伴侶一齊咗好多年咧，但係到最後咧係俾嗰個伴侶嘅家人咧係將佢當咗係一個外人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係好慘嘅一件事啦嚇。咁我最記得咧有一個 incident 咧，就係有一個女人佢係唔停咁樣咧，佢追翻嗰啲生活費嘅，係用咗好多時間同埋錢。咁我問佢點解一定要咁做咧？其實你攞翻嚟嘅錢值唔值得咧？咁講，咁話我一定要咁做，因為咧我要話俾呢個全世界嘅人知道，我同佢係曾經一個伴侶嚟嘅，唔係嗰家人咧話我哋嘅關係冇 exist 過咧，就從來冇 exist 過。唔係佢哋講一句一筆勾銷咗，就我幾十年嚟同呢個女人嘅關係係冇咗嘅。佢話所以我一定要話俾全人類聽，我哋係一個 couple。我一定要做一啲嘢嚟證明話俾你哋聽係有，雖然法律上邊係冇名冇份，但係其實係 exist 嘅。所以對佢嚟講咧，就算用咗好多時間同埋用咗好多錢，但係佢最後咧都係得翻一個佢覺得嘅名分咯。好難，好感動嘅一個故事。好多謝呢位朋友啦，第一次參與就有一個咁好同我哋有一個咁好嘅交流。好，我哋繼續仲有2份禮物喎，我哋就繼續同大家傾下偈先啦。好，第3行嘅朋友，唔該晒。我可以用國語問嗎？沒問題，沒問題。OK。那我問一下，那個最後面那個開頭，就最後一幕，他開頭問的那一句，為什麼不以最日常的那一個結尾，就是最日常對話的那樣一個方式來進行一個結尾？大概就是說，皮蛋瘦肉粥，然後加一起。因為我以為，就在我的想法裡面，如果我覺得在那裡結尾會改變，有一種那種感覺，他們還是回到了之前那樣一個狀態的感覺。然後後面那一段關於家人的那樣一個定義，其實我會覺得，
有一点点就是在最後結尾告訴我們，這樣一個主旨的那種感覺。可能導演是在最後是想再回到主題，還是說想點醒我們在這樣的問題？哇！咁呢位朋友嘅問題，好多朋友都好好奇，我自己睇完都好好奇。導演點解你真係將阿琳琳姐同埋嘉文姐喺涼亭嗰一幕，大家避雨啊，應該個狀態就係點解會放咗喺嗰個 moment 最後嘅咧，送俾大家嘅咧？點解咧？你講好唔好啊？你講。哦，聽晒你哋兩個嘅 angle，我哋先聽導演先好唔好？好其實即係嗰個故事嚟講啦嚇，就係其實我哋覺得。最後，因為阿 Angie 去臨尾嘅時候，阿成同佢講咗嗰句話，就算阿 Pat 喺度啊，佢都會覺得我咁做係啱啦，就令到阿 Angie 咧好猶豫。其實阿 Pat 係咪真係最後覺得唔寫佢個名，唔想佢喺嗰度住嘅時候係咁嘅原因咧？咁直到佢會睇翻嗰個遺囑之後，就知道原來阿 Pat 係有咁嘅心，係為佢希望佢住喺嗰度啦嚇。咁所以嘅時候咧，我哋想最尾都話俾觀眾聽咧，講翻嗰句説話，阿 Pat 話我當你係我嘅屋企人咁樣樣啦。咁所以咧係即係一個 round up 同埋一個證實，其實係阿 Pat 嗰個心態係點樣樣咯，係一個印證咯。係。咁我真係要請教下梁姐，你拍嘅時候知唔知呢場係會放喺 ending 㗎？你拍嘅時候？其實原本咧就唔係喺呢個位嘅，咁但係後來導演佢覺得擺喺呢個位能夠加重嗰個力度，喺最後再話俾大家聽，佢哋兩個感情其實有幾深。咁我覺得導演設計嘅嗰個對白係令到我同嘉文當時兩個我唔知道，我真係投入咗去嗰個角色裏面。咁本來咧，導演設計都話想風和日麗，我哋兩個喺度即係傾下心事咁樣。點知我哋企喺度等嘅時候，越等越大雨，等到揼到濕晒。咁導演話冇啦，你哋兩個喺涼亭度坐一陣先啦。咁但係坐喺涼亭度等咧，慢慢個雨係收細，咁但係天色已經開始灰灰暗暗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出嚟嘅效果咧，好似仲好過風和日麗，因為有嗰個咁樣嘅 mood，令到我同嘉文兩個互訴心聲嘅時候咧，嗰個氣氛好似更加適合當時嗰個天氣嗰個感覺。咁但係嘉文咧，佢係唔需要講對白嘅演員嚟㗎。係。你望住佢隻眼咧，我講下我就自不然嗰個手就想上去掂下佢塊面。咁啊，之前導演有話過，導演話嗱，你哋可以，如果係嘅，你哋可以輕輕掂一掂、咀一咀都得嘅咁。咁我手掂住佢之後，我就輕輕咀一咀佢啦。但係我覺得唔夠喎，佢個眼咁樣望住我要咀佢耐啲，所以我又再深情咁樣咀一咀，即係呢個真係發自內心嘅。我要俾啲大啲掌聲林姐，真係哇，好投入嘅一個演出，非常之犀利。係啦，咁其實我就想問翻阿 Rachel 同埋阿炳啦嚇，其實你哋第一次即係睇翻呢一出戲嘅時候，因為你哋做嘅時候都係一小部分啊，一橛一橛咁睇翻成出戲嘅時候，你有咩感覺啊？同埋對自己個 character 同你一早諗住拍嗰陣時有冇咩出入啊？我會覺得即係點解我會好想大家大力推介就係因為我有睇過叔叔啦。其實我覺得從今以後，我覺得阿 Ray 好犀利就係佢同叔叔係一個完全唔同嘅電影，無論節奏啊、the sense of humour 啊都係嘅。而雖然佢係好似講緊一個 lesbian couple 嘅故事，但係其實呢個故事並唔係淨係性小眾嘅故事，而係我哋身邊嘅人每一個家庭對於愛或者對於家人嘅睇法，所以我覺得呢個電影嘅力量好大，就係等我哋反思翻究竟咩係家人咧，無論咩界別嘅愛都係。而至於都話我哋嘅 character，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得意嘅，因為我喺電影節聽咧，我就見啲觀眾都哇咁好笑咩有，就係講我同阿炳去睇樓嗰一場戲，咁阿 Ray 咧其實就係同我哋講咗我哋嘅角色嘅 background 啦，就擺部機喺度，就話你哋兩個自己坐喺入邊講啦。我嚇講咩啊咁樣，所以就有而家呢個狀態。我諗係阿 Ray 就 capture 到其實啊，原來我哋兩個嗰個 chemistry 就係咁。如果唔講粗口，可以用咩？咁有趣。咁有趣咯。幾有效果啊！長阿炳咧。係我自己睇完呢部戲之後，我好印象深刻嘅就係呢部戲其實咧冇乜配樂嘅，但係當然唔代表佢冇做到聲音嘅處理啦，即係可能大家會聽到好多環境聲啊，
等樓出邊個火車經過嘅聲音啦，去營造嗰個生活嘅感覺啦，令到大家可以代入到嗰個場景啦。但係我想講嘅係喺一個完全冇配樂嘅情況底下咧，能夠拍到一部咁樣嘅pacing咁樣步調嘅電影，其實係好困難嘅。我呢樣嘢我係覺得係哇巧絕天工，即係我成日覺得係即係技藝好強嘅。其實雖然睇落好似好生活，好似冇乜嘢咁，但係其實創作嘅人、剪接嘅人、導演拍嘅人喺後邊其實做咗好多好有 craftsmanship 嘅嘢咯。呢個係我第一個感覺啦。跟住去翻我自己嗰個角色咧，其實咧喺我拍攝嘅時候，我係冇諗過自己嗰個角色出到嚟嗰個觀感係咁差嘅，即係咁賤格嘅，係冇諗過嘅。拍嗰陣仲覺得自己幾可愛嘅，仲覺得自己傻更更又軟弱個人，即係真係可憐啊咁樣樣。咁點知去到睇片就OK 咁樣咯。咁呢個帶俾我都驚喜嘅喎。咁但係我覺得冇所謂嘅，即係我覺得我作為演員，我又唔應該喺演嘅時候批判咗自己角色先嘅。咁但係出到嚟寫起身，我覺得冇辦法。成功咗啦，成功咗啦。好啦，最後我不如問埋導演少少，因為頭先阿炳講得嗰個 point 都好重要啫。導演點解今次個戲咁少配樂嘅咧？係咪一個有啲特別嘅想法同大家分享埋咧？其實開頭有諗住用音樂嘅，但係都唔係用好多嘅，因為就算如果你睇過叔叔咧，都係用好少音樂嘅，因為我其實又唔係好 believe 咧，用好多音樂咧嚟話俾觀眾聽，你而家應該點樣感受。係咪應該笑？係咪應該喊？係咪要催淚？咁我其實不嬲都唔係好中意，所以都係用好少嘅。咁到我哋揾咗人整咗音樂之後咧，等咗落去咧，就覺得又唔係多，又唔係少，又唔係個作用好大。咁不如試下唔用啦咁。咁唔用之後咧，就感覺嗰個feeling 好啲啦。因為咧佢嗰啲 build up 咗阿 Andy 尤其是阿 Pat 走咗之後咧，嗰啲壓力咧生活咧就係嘭嘭聲咁樣，令到佢咧係冇辦法抒發出嚟。如果你等咗音樂落去咧，就反而 release 咗嗰個 tension， 咁我哋就不如唔好用啦，咁就直情係咁焗住佢咁樣樣咯，就令到佢更加咧係嗰個壓力係更加大咯。有一個更加純粹嘅感覺係嘛？好啦，我知道咧，而家有啲朋友都仲想問問題，但係我哋時間真係差唔多啦。但係唔緊要嘅，我哋嘅團隊咧會喺大堂度留多一陣嘅，咁不如就一轉頭想同幾位影相啊，有問題問題，我哋出邊再傾啦，好嘛？呢個時候我哋有請幾位嚟到第一行係咪啊？好，同大家影張相。